Hello YouTube，大家好，我 Alvin TV 嘅 Alvin 阿芬佬。咁而家我就有1660訂閱左右啦，喺我而家拍攝嘅期間。咁咧唔知大家想唔想睇下我嘅後台數據嗰個總收看率啊、觀看小時或者訂閱人數咁近排嘅訂閱人數係有幾多嘅咧？OK，咁我而家就揭秘俾大家睇下啦。咁睇嚟大家都好想知道啦。再過去28天啦，點解殘體字嘅？唔好理啦，咁我哋就睇下啦。咁啊，在28天內，我獲得到呢個11萬 views 大概啦。咁啦，觀看小時咧，大概700左右。哎呀，喺錯底，就大概700左右啦，都非常之多嘅，或者頂點40幾小時。近28日咧，我就獲得咗大概130幾個訂閱。哇！呢個一日飆咗成12個，唔知咩事。好啦，然後咧近48小時呢個，咁咧過去48小時我就獲得咗大概6000幾 views 左右，咁1665訂閱啦。有內容，咁就俾大家睇下我近排嘅片觀看我個時長係大概係幾多。首先我。呢個就係前日嘅片嚟嘅，就睇下有幾多 view，17個 view 好少。然後編輯啊，唔識編輯啊，然後咧哇好好笑嘅樣，點解會影到咁我真係唔知。再分析啊，呢個就信息不足，暫時冇得睇。我哋就嚟睇下我頻道最高 views 嘅片咧，就係呢個最熱門 Diamond League Men's 100 meters 2025年嘅 Key Cow。呢係獲得咗差唔多6萬零 views，61000 views。觀看小時就有680.4觀看小時，係非常之多。訂閱人數就增加咗呢個61。過去48小時咧就有2234個 views，係非常之多。咁咧大家哇攀升，瘋狂攀升。但係之後咧到咗採訪階段嗰邊咧就係咁落啦。俾大家睇下。攀升係咁，比賽期間嗰度，到咗唔知咩採訪片段咧，臨尾聲咧係咁跌。不過都覺得正常，因為大家都想睇呢個比賽嘛。最後啦，你在此時間段內的熱門內容，我哋睇下啦，近呢28日內嘅。咁當然就係呢個 Diamond League Men's 100 meters 先拔頭籌，5萬幾 view 呢個期間就多咗，但係其他全部都係巴士片。2至9名都係巴士片，有8條巴士片係佔咗呢個後10排行榜入面。然後第10條 Play a Game， 呢就係 Play a Game， 唔知咩事點解會有呢啲嘢。就展開啦，就有更加多數據。哇！成個表喺度，黐線真係。觀看次數就有11萬啦，平均觀看時長就係34秒。喂，點解你哋睇咁少時間㗎？你哋？點解你睇咁少時間？唔知點解。平均觀看百分比就係有70.1，大家就知道我嘅 YouTube 數據啦。而家就真係唔會話太差啊。咁啲 view 數都升得幾快下，近排之前好似幾百訂閱嘅時候，我為自己頻道咧，哇好耐都冇成長到，頻道點算啊？有擔憂，然後出咗某一啲片之後咧。個 view 數係咁嘭聲啊，訂閱數又係即刻過1000訂，又係非常之快啊！我係好震撼，非常之癲嘅當時真係，哇！我都震撼咗，我哋爆出成龍嗰個 meme。好啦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條片？中意就俾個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啦，冇錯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